我為求享受，我屋企乜都有，幾大要自由，開工飲啤酒，着嘅食嘅一流，生死睇得透，為人樂天悠悠，我多多老友。沉落開心啲好過做馬騮，風騷自由，洗剪開逐水流，日日揈到清一諗起交稅就冇收。愛自由萬歲，快樂能長壽，隨時承受世界嘅引誘。167，你去搞嗰陣做咩啊？你嗱，我縫開紙嘅喎。咩縫紙啊？正正地拉翻去舊時嗰度。隨便啦，如果你夠膽咧，你問下譚 Sir 啦嚇。咩話？問譚 Sir。過嚟過嚟。啊你唔該你先，你真未死過你個靚仔，你裝馬叉。我都唔關你。包 Sir，你今日着套制服，威過威士忌嘅。點知威過威士忌啊？啊，直頭威話餅啊，威過威話餅啊，威話餅。唉，坐。聽住啊！快啲啊，盛一碗。從今日開始啊，你就係我個副手。Yes sir，多謝 Sir。包 Sir，我咧大隻個人，頭大個人，冇腦嘅。冇腦嘅係啊，梗係除咗褲就到你啦嘛。聽到未啊？好啊，都好過冇啊，好過冇。誒，冇食住。即係我問你都未答我，咩事啊？係啊，咪就係呢條衰仔咯。衰咩嘢啊？喺我面前講個衰字，咩事啊？呢條友仔啊，頭先揾到譚 Sir 出嚟答我哋喎。譚 Sir 字，輪到你講嘢嘅咩？係咧，中唔中意呢度啊？麻麻地啫喎。麻麻啲都得㗎啦，希望你慢慢習慣嚇。係啊，嗱，譚國強咧只不過通知你啫，我而家係正式通知你啊，從今日開始係正式調你嚟呢處做嘢。仲有一件事啊。做咩啊？係咧，我今日咧就見你家姐，你有咩關大冇啊？揾我家姐做咩啊？冇乜嘢，咁你有咩交代啊？冇喎。唔好啊，至好啦。睇咩？咁多位慢慢食啦嘛。包 Sir，胡椒粉啊，夠唔夠？豉油啊，夠唔夠？凌小姐，乜嚟啊？咩事啊？我可以入嚟啦。唔得。小朋友，我哋而家唱一次《我是一個大蘋果》嚇。點解冇聲㗎？嗱，我數1、2、3開始嚇，1、2、3。大家唱歌好唔好啊？我是一隻大蘋果，大蘋果，一齊唱啊！我是一個大蘋果。
包生，你揾我到底有咩事啊？咪就為咗可人嘅事咯。可人佢點啊？佢好好，我睇住佢啊嘛。不如我哋出去食飯，慢慢再傾。好啊，包生，我細佬真係冇事嘛？冇事，仲好好添。嗱，我叫我啲手下咧，好好睇住佢啊嘛。嗱，最近咧，我仲調佢做啲輕鬆嘅工作。我咁做都無非係照顧佢啫嚇。係咁啫，唔該晒你。係乜笑話？我直情當佢當正係我自己細佬咁嘛。玲小姐，康，點解你會嚟嘅？我今日咧接咗單 case 咧，想特別請你食飯，可賀佢嘅。唔得噃。點解啊？係啊，凌小姐以前同我食飯。凌小姐啊，呢個人插眉插眼，你仲要呃你啊？喂，你講説話小心啲喎。咩小心啲啊？睇你個樣啊，着起龍袍都唔似太子。我睇呢件嘢都係偷翻嚟㗎啦。你夠膽侮辱我哋公務員啊？我放咗可以告你㗎噃。市政局掃街㗎。我老實話你聽，我堂堂政府監獄嘅獄長，正嘅，你快啲攤開。作大。嗱，睇清楚未啊？啊？仲係你先係長啊！我唔係堂堂正正嘅偵探社社長啊！星馬泰、省港澳度度都聞名㗎，係你住得背唔知嘅啫。費事同你發噏風啊！凌小姐，凌小姐，我哋福利署舉辦傷殘人士自救比賽嘅目的，係令到佢哋喺任何惡劣環境之下，同生理正常嘅人一樣，可以自救，更可以生存。今次呢個比賽嘅意義係非常非常之重大嘅，兩位認為係咪？意義好重大，重大意義。所以咧，我希望兩位揾多啲人嚟參加。點啊，老虎狗？我一定派人參加嘅。有你就有我啦。好多謝兩位咁鼎力支持我哋，多謝多謝。喂，贊哥，今年點啊？架住啊，加咗5粒嘢。係咪想贏翻架車同以前輸落嗰啲啊？你贏緊㗎？唔係點啊？我要輸特啊！殺咗你，一言為定。啊！喂，你哋聽住啊！如果邊個能夠最快爬上嗰幾個大石嘅，我今晚有得獎，我想半隻鹹蛋佢食。哇！要爬到上去啊，不如我哋死咗好過啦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有得獎噶喎！我諗啊，我哋未爬到上去啊，已經瞓晒喺度啦。哈！所以話你哋真係冇啲大志，冇啲體育嘅精神。身為後生仔你咧，幾廿歲阿伯啊、頭髮白啊都陪埋你企上嚟啦！你傻噶？阿 Sir 即係用條命仔嚟搏咩？阿 Sir 叫你走就走啦，歌仔都唱啦，膽小非英雄，冷眼對血佬嘛。冇錯啦，你真係阿 Sir，不如你自己慳翻隻嘅佢對血路咯。哦，得阿 Sir 添嘛？我一數1、2、3，即刻爬上去。係咪啦？一、耶3，嚇！快！好啊！快啲啊！有獎啊！快啲啊！就快打中啦！快啲啦！喂，行啊！坐喺度，你做咩啊？喂，行啊！行啊！哇！開乜嘢？喂，行啊！哈，你唔行啊嗱？行啊！
好玩，好玩啊嗱，好玩。好慘啊！哎呀，你喺隻熱隻攤度做乜嘢啊？快啲起身繼續練啦！包 Sir， 你而家就先揾支槍指住佢哋啊！佢哋都唔喐噶啦。哇！阿亨啊！你哋咁樣點去比賽啊？包 Sir 啊，佢哋唔去得比賽噶喎。哎呀，呢班廢物嚟噶。哎呀，我成副身家瞓晒落去噶啦，我唔理啊！你兩個同我諗掂佢啊！啊！唔使驚啊！行啦，係啦，模仿啊！喂！真係俾佢吹着啊！算啦，仲快啲訓練佢哋。謝謝。哦，係啊，老細啊，你啲貨啊幾靚喎嚇，而且價錢都打嚟喎。梗係啦，而家啲屋租同埋啲人工都加晒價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巴士加完又加添啊！係咯，我哋價錢已經好公道㗎啦。咁啊，都唔算貴。我諗你識得人攞平貨。如果我哋識得人攞平貨嘅話，唔怕識得幾個啊？係咪？誒，老細唔好介意啊！我啊嘅 partner 咧就啱啱學做生意嘅，所以你唔好怪佢。好啊，隨便你啊。死嘅咩你？咁講嘢都有嘅？咁唔啱咩？直情唔啱啊！穿晒煲㗎。又喺度扮嘢。咩扮嘢啊？以我哋偵探學嚟講，你咁講嘢，有乜理由知道人哋來價平先得㗎？咁唔係點講啫？我又冇諗到咁講。嗰兩條友咩樣㗎？咁啊？喂，聽我講啊，係咧，你有冇同佢講過啲咩啊？哦，咁啊似好啦。係啊，我識做㗎啦。啊，係咁先啦，啊。點解唔妥？梗係唔妥啦！你譚國強啊，同偵探社嗰條友咧喺某個公司查緊我哋啲嘢。嚇！喂！你邊啊？我而家執定包袱啊嘛！你想唔想同你執埋啊？執你個死人頭做咩啊？啊唔執定拉咩？你喂拉咩啊？而家死得啊！而家唔死得啊！咁啊舒服啲。舒服啲。哼！你話個馬兔啊，又同我爭女，又穿埋譚國強查我哋啲嘢，哼！整鑊結嘅嘢俾佢睇。包 Sir， 等我打落佢哋。唉，打就無謂啦。你唔使驚啦，你咪驚隻污糟邋遢你手啫。我同阿大亨砌佢一鑊。砌？係喎，砌佢。I'm singing in the rain, just singing in the rain. What a glorious feeling, I'm happy again. I'm laughing at clouds so dark up above. The sun's in my heart and I'm ready for love. 原來阿 Sir 啊！梗係阿 Sir 啊！做乜佢係你啊？唔好意思啊，Sir。
阿 Sir 啊，我喺下邊執咗銀包啊。裏邊有啲乜嘢啊？你做乜搶我銀包啊？哎呀！你話阿 Sir 我搶你銀包，咩唔係啊？呢銀包明明係我嘅。呢個銀包咧，頭先個肥佬下邊執到交俾我嘅。我唔理你咩肥佬唔肥佬，你幾個夾埋冚唪唥搶我銀包係咪？哎呀，你啲銀包係你啊嘛？有乜證據啊？我知，台子搶答。呢銀包咧裏邊係有60蚊，仲有幅相咧係我女朋友嚟嘅。答錯咗。呢你女朋友嘛？而家告你3條罪。第一條阻差辦公啊，第二條入境啊，第三條無領失物啊。食白飯啊！有料到。胡椒粉審一審，落豉油呢隻好。餐餐白飯離晒譜。唱啦，點解唔唱啊？幾好聽喎！食啊，白飯都要食。鐵官，琴晚你好啊，捉曱甴鬥大你贏晒啦。贏啲啦！20經濟大衰退啊，贏咗成晚先贏得包零煙。哎呦，今晚有咩好玩啊？你傻㗎？咁早問定先，夜啲先啦。喂，聽講新伙計入嚟喎。真唔真啊？你聽邊個講啊？殘爆啊！喂，咁啊過癮喎嚇！阿 Sir 你啊？使乜驚佢喎？多謝。做咩企出做咩啊？食飯啊嘛！我想問係咪有位伙計入咗嚟咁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咁咁多時做咩啊？啲兄弟問下啫。問，坐低。報告。咩事啊？有班新人入咗嚟。你及住佢哋啊。Yes sir。嗱，聽住啊！嗰啲新人咧，你哋中意點樣招呼佢哋就點樣招呼佢哋嚇，唔關我事。聽到未啊？知道啦，白 Sir。喂，咁點啊？唔係好似以前咁老規矩，整餐飽佢哋嘆下咯嚇。正啊！代表我哋赤鱲角監獄，歡迎你哋。嗱，你班新仔聽住啊！你哋今日第一日嚟，要勤力做嘢，自己揾嘢做，準得啦！好，嗱，咁我咧？喂，你起身。咩事啊，Sir？喂，你同我食好招呼佢啊！大佬坐啊，坐位啊！做咩啊？喂，點樣入嚟㗎？襲警。阿 Sir 搞阿 Sir，九啊九急喎。我都冇當差好耐啊。咦，咁你咪食過夜粥？差唔多啦嚇。喂，呢度成日打交嘅咩？食過夜粥啦，唔會俾人蝦嘅。喂，志哥，點對付嗰條伙計啊？諗啲嘢整蠱佢咪得咯。乜淨係整蠱佢啊？淨打鑊金去嘆啊！好啊，包 Sir。多謝，多謝。諗到方法點樣對付嗰條室友咪？哦，阿次官話打到金金地甜甜地嘅嘆下喎。係啦。得啊，揾下大嚿搞掂咪得咯。好，喂，呢一次搞到好睇睇喎，啊！喂，上嗰幾件入我數嘅嚇。包你冇意思就算啦。誒，係咧，佢想調㗎啦。哦，咁啊可以用翻抽籤攞嘢唔得咯。
咦？唔見黃家賜嘅？係咩？會唔會喺入邊執緊嘢啊？搞掂啦！全部紅色。搞掂嘅。呢場。做咩啊？一陣有嘢睇啊！啊，試開先啦。嗱，你聽住啊！而家開始抽籤。抽籤係咪有獎㗎？一陣你咪知啦。快啲抽啦！啊！而家開始抽籤啦！嗱，大個佬，你行出嚟。嗱，俾個機會你抽先。啊，你好嘢喎！全部紅色嘅，有獎。仲有邊個第二個？哈哈，你係新嚟新豬肉嚟細佬，益下你，俾你抽先，有着數啊！攞啦！我又係全紅啊！有獎啊！有獎！喂，攞獎品過嚟啊！呢啲獎品啊？試下先啦。咁少嘅？少啊？嗯。仲有。做咩啊？聽住啊，同佢打。我唔得㗎，我唔得㗎。唔得，你抽到紅籤唔得都要得，你哋係咪啊？打條點啊？唔知啊，一齊過去睇下。未釘得係嘛？唉死啦！鬼影都冇隻嘅。喂，醫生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放咗我啊！喂，等你哋救人嚟死人啊！滔哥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又唔知你會翻入嚟嘅。啊？完了，咩啊？爸爸，綁招。啊？哦，飲水係嘛？蹦招嗰陣。嚟，揸住啊！哎呀，輪鬼陣啦！哎，等我。傻！完了。咁啊，喂，我高頭倒落去啦。咁點啊？哦，得。完了，爸爸，綁招。咁又係核突啲嘅嗬？咁一人唔好飲啦。加，咕嚕，完了，得，又叫爸爸。講到我咁醒目啫。收啊。嗱，注實啦。唔好嘥啊！放啲啊！今次咧最衰都係掙爆。係咧，你做咩事會入嚟呢度嘅？完了，綁招，走啊！哇，打阿 Sir 啊！哇，好大鑊噶喎，受幾多籠啊？2個月啫係嘛？完了，2年啊！爸爸。
超超， 2年啊，話長唔長，話短唔短啊！你究竟做咩事要打佢啫？嚇！不過你做乜要啦嘛？咪幫唔招招？你講啦，係家人火害啊！奸人所害，你家人火害啊！究竟做乜嘢咁嘈啊？喂，醫生啊，瞓醒啦！快啲啊，佢冚親啊！放佢入去啦！我咁有嘅。你要幾粒糖啊1粒都唔夠。嗰個馬濤咧，你知啊，佢入邊啊成日撩事鬥非㗎，再咁落去啊，遲早加刑啫。可能佢啱啱入去，環境未熟，所以得罪咗啲人啫。哦，各有各法，倉有倉規，點到佢亂嚟㗎？我第一次見佢啊，就知道佢唔係好人啊。包生，你照顧我細佬咁耐都得咯，咁而家唔爭再照顧埋佢啊！你叫到冇問題嘅，不過你今日成日都揦埋口面嘅，不如你笑下，監生笑下，係咯，咁咪幾好咯。嗱，你叫我照顧馬濤啫嘛，絕對冇問題嘅。係嗱，雖然呢一次咧譚國強查唔到咩嘢，不過以後你哋做嘢要小心啲啊。得啦，我哋知啦。係咧，喂，包 Sir，我哋今日送開貨，冇事啦。係，梗係冇事啦。報告。係啊，阿坑嚟啫嘛，冇膽匪類真係。咩事啊？哦，黎明七大道入嚟。啊，包 Sir，黎明七，你可以嚟我哋嘅監獄，遇到我都算三生有幸啊！嚇，咁啊係，邊家老宅啊？尋晚啊，阿包 Sir 我咧就同凌小姐去食飯啦，去睇戲啦嚇，所以今日我心情嘅特別好。哦，之所以咧就調你嚟呢處做啲文書嘅工作。我唔識打字嘅喎。哎呀，堂堂一個社長，慢慢學啦，慢慢學啦嚇。喂，啊，之前我過嚟攞嘢做咩？去隔離攞嘢啦先，去，幫我動錢㗎。你冇懶威啊！你一住衰收尾啊！你講咩話？啊，我真係唔明白啊，包 Sir，啲人有咁招積，你正揾佢多事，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咁係啊嘛。係啦，包 Sir 啊，嗰個傷殘人士運動大賽就到啦，咁揾邊個啊？唉，我就頭痛緊，你都知我哋班友點㗎啦，係嘛？不如揾大嚿佬啊！唉，大嚿唔得嘅，佢又唔傷又唔殘。哦，想整殘佢容不易啊！嘿，係好嘢。只不過咁噃，啲大嚿又好似唔多醒目咁嘅噃。嘿，咁你可以射佢啲 IQ 㗎。係啊，叫佢晏晝嚟啊。一齊。好。喂，大嚿，咩事？包 Sir 叫你去啊！篤乜鬼啊？行啦！快啲啦！大嚿啊！快啲想辦法行出呢個迷宮啊！嚇！阿成，你叫我揸鐵錘好過啦。最緊要你同阿亨啊，大力推薦佢，
佢啲 IQ 啊，仲低過個白老鼠㗎。入嚟啊！有信，有信啊，包 Sir。你又睇？你識英文咩？大嚿，咁都唔識㗎？嗱，我教你啦，咁樣行，咁就得啦嚇！你自己行一次啊，嚟。唔係咁啊！唉，點啊 ？IQ 零。班車，多事。我諗到啦，我諗到啦。你諗到你行啊！哈哈哈！行翻出去。一 Sir， 帶佢出去。啊，出嚟啊，出嚟啊！害我俾人鬧。打啦嘛，搞掂佢，好啦。包 Sir， 你諗到乜嘢？嗰個大嚿咧就 IQ 零蛋啊，差啲啊！正話個馬濤咧就 IQ 成熟喎，派佢去參加比賽，哼，贏緊。你唔擺大嚿，派馬濤點掂啊？哎呀，你記唔記上一次佢同埋大嚿兩個比賽啊？打搏繩咧，見有鬥志，有韌力，贏緊嘅。呢邊話洗樓梯，你又可能是有飄飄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係都擺高啲啦，咁低邊度跌得死人㗎？擺就擺過啦。出嚟都跌得跛人。哼，點到你唔服？安心喺樹休息啊！休息有咩用啫？又唔行得，又唔企得，又唔出得去玩。哦，咁啊係咯，悶就悶啲噶啦。喂，不如咁啊！嗱，最近福利處咧就係舉辦一次傷殘人士自救比賽。我諗過啦，嗱，你可以代表我哋監獄去參加比賽㗎。我跛咗點比賽啊？哎呀，就係因為你跛咗，嗱，咁你先至有資格參加比賽啊嘛，係嘛？幾好啊，幾好啊！咁有咩着數㗎？哦，嗱，如果你參加比賽得到冠軍嘅話咧，有獎金8000蚊㗎。8000蚊㗎？啊！比賽份福利㗎。咁啊當然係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得人制啦。喂，點解啊？嗱，你又可以參加比賽啦，娛樂自己啦，為嗰啲囚犯籌一啲福利金啦，幾話好啦？你話？啲獎金又唔係俾我嘅，我冇着數得人制啦。咁不如咁啊！如果你應承參加比賽嘅，你提出條件啦，我想辦法可以應承你嘅，係咪啊？係。有條件。係。第一，我要黃家賜、凌海人同埋大嚿幫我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第二，我哋4個人要同埋一間房，設備一流嘅。咁想辦法啦，想辦法啦。第三，91，92，91。我又係91嘅。91。你哋得90幾啊？練好啲手力，咁到第日出賽咧，先夠力揸拐杖噶嘛。你哋兩個咁搞法，未到出賽啊，
俾你哋玩殘啦！死得未啊，007？係啊，死人掙爆啊！明知我聽日要去比賽，哎呀，仲要我練到咁辛苦啊！係啊！冇理由㗎，你聽日出賽，佢仲操到你咁殘都有嘅嚇。梗係啦，007可以幫我贏幾萬人㗎喎，仲唔谷到去盡啦？有錢掙爆，我終須有日大報復。喂，係啊，007，我譚 Sir 喺出邊查嗰啲嘢，究竟查到未啫？係咯。暫時仲未有足夠證據。喂，而家掙爆利用你啊，不如我調翻轉頭利用翻佢嚇，咁咧我哋可以整蠱佢，仲有啊，可以搜集佢嗰啲證據，咁咪得啦。係啊，正喎，咁快啲，快啲，好啫好啫嘛，哇，慢慢啊，睇住睇住。嚟啦嚇！1、2、3，嚟！好辛苦啊！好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大聲啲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入嚟咧就唔舒服喎，又話抽筋又胃痛喎，仲有啊，佢嗰啲遺傳小腸嘅發作啊，你谷得犀利嗰頭啊！係啊！馬哥啊，你千祈唔好嚇我，我靠你食糊㗎！唔得啦，我聽日唔比得賽啦！唔係啊，好辛苦。你今日好好地喺床休息嚇，最多我同你潑啫嚇。唔得㗎，我唔可以瞓啲咁嘅地方㗎。咁啊！香啊，希望我同佢鋪多啲海綿啊，嗰啲肉嗰啲軟地嘅嘢。唔驚啊！得㗎，我要有彈弓床㗎，仲有冷氣㗎，又有電視 HiFi 㗎，仲有啲酒飲㗎。好辛苦。我去邊處揾咁多地方俾佢啊？又巴 Sir 係有嘅，不過唔知佢有冇在外咧？喺度，喺邊處有啊？你隻腳好臭啊！係。華州，嗱，我睇在你咧替我哋參加比賽，所以俾你瞓我張床。不過咧，你千祈要好好地休息，聽日就搏命比賽，知道嗎？你放心啦，包 Sir，我喺你張床瞓得好舒服㗎啦。係啦，包 Sir，有我3條5喺度服侍佢包佢瞓得好舒服嘅，係嘛？係，似好啦嚇。係。你兩個企喺出邊睇住佢哋。出門口瞓啊！我哋今晚瞓？你係想瞓啦？看更，企喺嗰處，佢瞓喺我張床啊嘛，係嘛？我瞓邊處啊？梗係瞓你哋嘅床啦，蠢嘅咩你？咁係咁先啦嚇，交出嚟，拜拜。喂，好威咩？閂門啊！死火藥啊！聽住啊！唉，好眼瞓啊！死啦佢！做咩？趁佢哋唔喺度，周圍搜下啊嘛。係喎。做咩嚟？做咩啫？快啲啊！我係傷殘人士，不如你哋手啦。一錘打跛佢啦！呢次啊真係俾幾條友玩死。咁啊係，鬼叫我哋包死靠呢個馬騮食糊咩？喂，你估呢幾條友有冇蠱惑啊？唔出奇嘅，不如我哋夾下佢。阿喂，做乜咁耐啊？咩事？你入邊做咩？瞓得覺未啊？喂，如
講冇咩事嘅，唔好騷擾我哋007好喎。嗰幾條友瞓晒未啊？細聲啲啊，瞓晒㗎啦，唔信我帶你入去睇下。咪真啊！全部瞓晒。咁你咧？細聲啲，就瞓啦。快瞓啦！唔好整蠱做怪啊！早啲瞓啦。 Good night, sir. 咁咪差唔多。坐啲啊！喂，喺衣櫃嗰度揾到㗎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好似係數寶嚟嘅喎。 數寶？棘咗隻手啊！有限公司，咦？冚唪唥都係掙爆嗰啲私貨買賣嘢。咁我哋咪有證據？你睇下，全部都係收支好犀利喎，相差掙爆一定揾好多水喎。佢死啦！佢死啦！我哋可以攞俾阿譚 Sir， 然後剩鑊金佢攤啊！喂，好啊好啊！如果真嘅咧，呢次佢釘緊。為咗我哋勝利，慶祝下先。等份咧。我為求享受，屋企乜都有，幾大要自由，開工飲啤酒，着嘅食嘅一流，生死睇得透，為人樂天悠悠，我多多老友。 沉落開心啲好過做馬騮，風騷自由，使錢開足水流，日日揈到。